原來落糖嘅呢個係350克呢個中筋粉落2茶匙糖，係咪茶匙啊？茶匙啦。我覺得你嗰個嘢係細過茶匙。我都覺得係，肯定唔係標準嘅 teaspoon 啊。我又係懶人嚟㗎。幾多克啊？你通常佢話要溝咗水之後再咩㗎嘛？我冇所謂，你咪加落去咯。通常都係直接落。咁你係咪應該又係落溫水啊？係啊。哦，咁我攞啲溫水先。呢個有冇地方俾我搣㗎？應該側邊有啊，如果冇我有鉸剪喺度。哇，好似好多㗎。係咪膠？你睇下係咪熱得滯定係差唔多？好，落咗幾多酵母你？都係隨緣啦，係嘛？抌晒落去。成包啊？好啊。有嘢就過節啊！你明係買1斤啦，你話買半斤喎。唔係我冇諗過佢咁衰噶嘛，買24佢夾硬切到33，跟住我咪叫佢切走幾蚊咯，佢又唔肯切啦。係，實在切。佢話切個夠俾我，一切跟住就切咗24蚊啦。我心諗你肯定一刀就切到24啦。你過咗幾多水？我冇啊，200零克到啦。因為我知道你得300粉啫嘛，就落200零，應該唔夠300。你都唔等佢嘥多陣嘅，是但啦，都 OK 嘅。我通常倒少少嘅。倒少少好啊。不過呢個係佢加，好似濕得滯。係啦，太快啦又得，使唔使補翻啲粉啊？所以咪留翻啲粉。係咯，留翻啲粉，加翻啲粉啦。我都估到，因為我啲水唔少喎，嗰度都。如果你倒晒，就多得滯。係，通常佢都係咁啦。其實嗰個比例應該同正話餃子差唔多係嘛？我見如果你280幾對500，即係6成幾水到咯，6成幾7成。收翻。好。通常。不過你睇到係應該係濕咗啲嘅，係嘛？係好濕嘅。係嘛？我都覺得好濕。就算我外行人望埋佢都。怕啦，到時你俾啲第二啲粉我猜都得嘅。有其他粉，即係有高筋粉啊，有生粉啊，嗰啲係猜粟粉啊，唔係整嗰啲。咁係。咁可能要猜到400粉啊！加晒落去470咯。應該唔使。一塊咧，佢就唔好，即係咧你面多嘅話，你唔好用好快。係啊，要慢速啊嘛。如果太快，佢成個嘢會搖噶嘛，佢個機。所以佢嗰陣時有講，我知道佢唔可以落到1公斤粉嘅。佢話個力好犀利嘅，佢發到嗰陣時好似講過，唔知都係500零600克粉就盡呢架機。我唔得㗎，通常我落手㗎咋。得唔得啊？等佢發黃先算啦，淋咗啲。好啲啦，正話好黏啊，而家好啲。係做 pizza。可以嘅咩？梗係啦。pizza 都係落伊士粉啊？係啊，即係咧做 pizza 咧。即係你意思呢個煎包底可以做 pizza 嘅？可以做 pizza。咁幾好喎！咁一次學2樣嘢喎。多水。係啊，都係多咗少少。都唔係。有一忽咧，好似好硬咁。係嘛？未勻啊？使唔使倒少少？
即係整 pizza 咧，都係呢啲嘅咯，都係花粉，只不過要軟。整 pizza 嗰啲面好軟噶嘛，呢個咪差唔多咯。反而即係 pizza 就軟啲，唔使咁咩。係啊。叫阿黃婷教你整 pizza 咯。佢話都係呢隻粉整，都係咁嘅比例咯。但係唔知點解軟啲咯 pizza 咧焗出嚟咧唔係幾好食嘅。點啊？即係點啊？嚇！佢落伊士粉。我都有落。你嗰啲面咧係咪成包伊士粉落晒？嚇！落咁多嘅咩？係啊。唔係話 pizza 唔使落太多嘅咩？哦，唔係，整生煎包。生煎包啊！我通常都係咁落，我通常係一樽買翻嚟嘅，之後落2茶匙咁咋。咁同一包差唔多。好似11克嘅喎，好似。差唔多咯。邊隻？貴佬呢隻。嚇？落咗呢隻。呢隻係咪我㗎？唔知。呢隻係咪我買㗎？唔係你喺邊度買啊？喺你嗰度攞咋？有分㗎嘛？原來。唔係，我問你係咪？呢度又有嘅。咁你嗰次喺大陸買咗？呢隻好似大陸買嘅，呢隻咧好似喺香港買。咁記咯呢隻。呢隻整麵包嘅。係啊。都係一樣嘅咯。都係嗰啲咯。我都係用嗰啲，我買一啱。點解得唔得？使唔使多啲粉啊？唔使，得㗎。OK 啊。呢個可以攞嚟洗。點攞㗎？哦，佢對一下，拱上去一下，跟住就轉咗好似。冇錯係啦，係啦，同你嗰個應該一樣。你係識得揾嘅喺嗰度。點解唔識揾？都係擺嗰度啫嘛。我以為。啊！我成日都去嗰度攞呢啲嘢用啦。你可以攞部機走。好，攞部機走。係咪我冚啲保鮮紙啊？定係唔使冚保鮮紙？要。呢度可能發得快啲嘅，因為咧係暖啲，係。係。呢邊定係嗰邊？哦，好。好，計時，搞掂。你可以煮，你可以攞翻嚟呢度。攞出嚟俾佢，等佢可以試下嗰個模。係咪啊？都未買。係。攞嚿仔俾你，係咪留翻嚿啊？係啊，留翻嚿啊。留翻嚿俾佢。等我猜咗先。猜下先。都可能俾佢我哋整少啲，整幾嚿先。但係嗰啲鹹喎，你嗰啲鹹再算啦。用咗佢啊嘛。會㗎啦，會嘅。睇下豎起佢。豎起佢咯。我中意豎起佢，豎起佢咧用咗之後咧出好多水。哦。唔緊要啦，我哋整咗眼前嗰啲嘢先，剩翻嗰啲就剩翻再諗。到時揾啲蛋，揾啲蛋打埋煎個餅咯。我一係直接擺落你個鑊度。擺落個鑊度即刻煎啦，係咪？加啲粉落去猜。係。阿黃婷食蘋果先啦。哦，陣間先啦。同你整咗就可以坐低啦。咩叫整咗？哦，即係你意思整完唔使再搞啦，一次過搞埋佢咯。係啦。安枕無憂幾咯。我阿媽都係6169，乜鬼都係啊，我媽都係，咁啊殺菌啊嘛。我要幾大嚿咧？唔知喎。你估得㗎啦。因為好似好快。我鎖嘅，細好細食。有啊。我留翻張紙幫你包住啦。我出去有啲貓毛。因為平時整冇嘅咩？我平時冇整呢啲嘢嘅。你阿媽整？佢整，佢整我都冇留意。我通常佢整我已經食得㗎啦。啊。所以你應該冇留意啦。就係咁。熟咗應該就冇呢陣味就細啲。熟咗冇㗎啦，蝦冇味。係咪？嗰嚿俾佢啊！
係啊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咧，佢個雪櫃度會慢慢漲翻。哦，我係咪因為仲發緊係咪啊？佢就算係凍咧，佢都會係發。慢慢發係咪？所以咁我應該密實袋裝佢 OK 係嘛？係咪有個袋啲個袋？我有密實袋啊。企業少啲加班，都得啦。驚佢爆？唔會啩？佢爆極都入邊啫。我知我話保鮮紙包住。嗱，影住個樣，睇下會唔會爆啦。可以搞笑。你擺喺雪櫃嗰個，擺咗冰箱，上面。我擺下邊啊？冇擺上面。啊係咯，擺喺上邊啦，我擺冰箱。冰箱我 OK 覺得啊。啲麵可能會唔會太過腍咧？唔緊要啦，試下啦。有。啊係喎，使唔使攞翻啲餡出嚟？要啦。會唔會太大咧？俾我諗下先。係咪應該包細啲啊？你決定咧，因為我未包過，所以我唔識。係啊。你覺得一個最理想嘅大細，跟住嗰個方法包。其實包嘅方法係一樣嘅，唔係啊唔係一樣嘅，唔係一樣。佢都冇理由㗎，個包個樣係你猜嘅一包樣。嘅，哦猜一樣，係啊。就咁。跟住就好多水。出咗水，使唔使搞翻埋佢？呢個咧你就可能包唔到嘅。哦，咦係喎，唔緊要啊，我影低佢啫。哦係喎，真係好犀利喎！咦點解都咁自動嘅？我阿媽嚟學下，呢個好犀利喎，好似睇電視嗰啲啊。佢包個包啊，好似睇電視嗰個啊。睇電視。係啊，而家好似睇緊電視咁啊。啲咯。哦，但係嗰啲易包啲啊。但係嗰啲梗係用包啲咯。跟住又落多啲餡。係啦。結果又係包。就係咁啦。睇先。得，可以。你用翻你嘅方法得㗎啦，你唔使因為我拍嘢而你用翻你嘅速度。我出嚟包得好好。我包係咪啊？OK 啊呢個。係啊。你使唔使試下？嚇？學下包啊！我意思。不過我都係睇嘅啫。等佢硬咗先。洗下手先。嗱，我又搞到我媽落水啦。跟住我唔使整。使唔使整？唔係喎，你呢個好深喎，同正話嗰個，正話嗰個餃子好淺喎。呢個我諗我要睇翻呢條片啊，慢慢學。我試下。佢真係咧，真係有啲似喎，真係。咁人哋係包啊嘛，真係有啲似喎，真係死嘅。好似睇電視嗰啲咯。人哋真係熟手噶嘛。好勁啊！等我試下先。呢個得。你使唔使望佢一次點包先啊？夠唔夠餡啊？夠。你擺多啲都可以擺㗎。我擺多啲，食多啲。係咯。得啦。喂，你睇埋佢又落，跟住你睇佢點樣，你一齊咯。你媽都識啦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喎，我媽都識㗎。你識㗎。都唔係嘅。嗱，你望下佢。唔係我淨係用。嗱，佢埋嗰度。我埋口嗰陣。埋唔掂。我係根本。你望下佢。我而家望我自己先啦。所以我咪話叫你望咗佢先啦，正話你咁心急。係咪要慢動作？係啊，要慢動作啊！啊，因為你即包慣啊嘛。係啊，屋企包。係個接痕唔同嘅。係咩過嚟？咁啊。都唔錯啊。得唔得啊？得，點解唔得？唔係你睇佢包一次，又睇我包梗係啦。粉咯。嚇！哦，即係小籠包。小籠包唔係發粉嚟㗎。唔用發酵粉。係啊。生煎先會加發酵。係咪都係湯麵嘅？唔係。唔係個暖水咋。冷麵哦，
仲有兩碗水啫嘛。小籠包可能係小籠包唔食。嚇，小籠包我唔知啊，你睇下，我想問。你睇佢咁樣就咁樣，自己隻手指捏埋佢嘅啫喎，跟住一路轉嗰隻嘢咯。嗯。跟住好自然就包咗啦，唔知點解。不過呢個都好靚。多謝。隻手指唔喐，一隻。即係拇指係唔喐嘅，其實係。哦，即係啲。只係你咁樣搣住佢咁樣。拇指係扶住佢。係啦，即係將佢。跟住一路轉，一路接。我哋啲手指唔靚唔係熟能生巧啫，唔該。佢有個秘訣嘅嘛。係唔靈活啦，我哋。喺呢度好高面。整翻嗰啲。我諗呢個流咁快？因為係咪細得滯？我哋轉得唔好啊。再嚟過咯。再嚟過冇得再嚟過。我冇得再嚟過 ，sorry， 生命冇 take two 啊。得㗎啦。再試咯，仲有一個麵團。即係呢隻，即係呢隻，係啊。咁樣。唔係你睇住佢先啦，你唔好。我唔知啊，我包嗰陣時我先知。自自然然咁樣。但係你一路接，但係你又好似冇縮細個包咁。係啦，有啲縮。係啦，有啲似喎。係啦，有啲似啦。類似啦。個 feel 好似啊，而家我覺得。似喎，佢呢個真係。嗱，起碼個最尾個痕嗰啲咧，有種感覺啊。都係爭啲嘅。咁咯，好似細咗啲喎。呢個咁大個，係咪啊？呢個有幾個咁大？佢初嗰幾個嗰張嘢好大啊！嗰張嗰個咩啊？嗰個麵團好大。之後跟住開始又發覺好似太大啦。我通常都係咁嘅。整下咧就覺得好似太大咯喎。唔係啊！佢話佢阿媽咧就搣嘅咋，佢唔使牙，唔使食。佢一搣出嚟佢唔使切㗎。即係搣出嚟，佢搣個 size。係啊，我見好多人我搣唔到嘅。唔係，我見好多人都係咁啊，就咁成條咁樣搣。係啊。但係佢哋好叻喎，嚿嚿都差唔多喎。係啊，我就唔得啊。你上網睇下就知㗎啦，嗰啲人。我切都切唔到同一個 size。嗰啲人真係好熟手啊，因為佢哋真係主食嚟㗎嘛。呢個真係好。呢個丁絲咁細嘅，點解縮咗水縮咗唔多嘅？係喎，爭好遠喎，越整越細。越整越細嘅，哇！咁樣我哋你第日唔係佢嘅熟嘅程度不一咯喎，咁樣。都差唔多嘅啫，因為其實個皮熟啫。一個冬菇唔要用啊嘛？唔用啦。咁我包佢㗎咯。好似越整越細。好似越整越細咁嘅。你啲麵團好咩？大小不一。所以係開唔到店㗎。可以開到呢個 size 啊？呢個 size 啊？我覺得呢個 size 啊。呢個 size 差唔多。係啊。嗰幾個咪當係大山煎包咯，即係每間鋪頭嗱，我哋有10個。琴日食嗰啲都係咁大嘅。咁大？係啊，嗰度煎嘅係咁大。咁好大喎！因為點解有個紅色嘅嘢嘅咩嚟？蝦皮。哦，係。我係諗緊。會唔會跌咗啲膠落去咧？喂，其實阿哥你又話學，你應該落手落去啊學。唔得啊！我睇完之後唔得呢個。正話嗰啲餃子咧，佢一教我就食。呢個我諗我要自己慢慢試先得。揾啲咩啊？小朋友玩嗰啲。唔係都可以試下嘅。睇你整一次先。攞個感覺先。整完可能要擺喺度。會。呢個面係細咗啲。係啊，做翻咁大啲。呢個使唔使再硬大啲啊？定係都差唔多啦。唔使。因為有時咧，你擺咗之後咧，佢咪發咗嘅。係啊。咁你又唔知又 cut 幾大㗎啦。我明。即係整佢有喺個過程之中有繼續有發。除非你就全部都 cut， 即係整晒佢。切咗。切咗佢。咁樣會太多。
太多啦，對你嚟講太多。我都覺得太多。咁樣好啲啊？呢個應該好啲，唔係太多咯。都可能太多。一係包唔入。我都覺得。我整大啲。你話可以掹大。可以掹大佢啊，係啊。咁做人係點？咁樣揸住佢，唔係一個上面，一個下面，呢個喺上面。我呢個上面。呢個喺下面。咁之後咧，呢隻手指咧就點整到咧？呢個手指應該可以喺度喎。就咁樣。哦，咁嘅係咪？係啊，咁樣呢，即係咁樣之後，你呢隻手指咧就撳啲餡入去，唔係係呢隻手。呢隻。呢隻。呢隻。係啊，撳嗰啲餡落去，咁呢度咧就繼續咁樣轉佢，唔使轉得咁快。我明你講咩啊？但係隻手做唔到。咁樣啦，係嘛？咩啊？咁樣咯。都係叫佢一個包嘅。唔係好啲㗎，我大概明佢講咩。咁就得啦，最緊要你。但係隻手唔得啊！再試下。好難協調㗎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好似話真係餡太多。再嚟。都唔係好多。唔係我係駕馭能力唔係好夠。仲有啲粉。再試下。仲有啲粉。咁我呢個真係冇接嘅，我承認。咁我媽咁多年經驗，佢梗係好過我㗎啦。你有咁多年經驗，你梗係好過我㗎。我好過你，一下就好過你，咁仲得了嘅？冇點啊？我冇整到咁薄。即係你開始包唔好搞到咁薄。得唔得啊？係咪？唔啱冇，差唔多。差唔多。我落多啲咯，如果唔係，呢隻手指喺上喺入邊，係之後即係咁樣，即係調轉咗，係啦，就咁，之後拎埋一嚿，點解咁？係啦，之後再呢隻手指咧就撳啲餡落去，呢個拇指，咁樣係啊，唔好撳嗰嚿面，係撳啲餡，之後轉，係啦。但係多咗都可以整落去嘅。點解冇晒啲接嘅？冇晒啲接，最後就係將中間嗰度轉就得嘅喎。哦，係喎，有啲道理喎。如果唔靚咧，就喺中間嗰度擰佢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就擰一擰佢就得㗎啦。啊，幾好啊！好，試多個。唔係，不過我明你講咩，不過你要做到好準咁樣咧，就呢個協調性要練。啲朋友都話得，我做好事幫你嘅時候，譬如有啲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咧你上車嘅時候發覺，哎呀，我自己份糧都冇錢，咁我又冇散紙喎，點算咧？可能一乘客你話，得唔緊要，我幫你俾，跟住之後有啲人就話，哎呀，點樣俾翻你咁啊？佢就係講句話，唔使。當如果下次你遇到同樣嘅事件嘅時候，你幫翻別人得難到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好重要嘅訊息嚟㗎。係啊，咁啊。其實我呢隻手指係咪應該好似唔係嗰隻手指。就唔需要夾硬嚟嘅，即係我最怕咧有陣時做好事咧，好似夾硬做好事，因為有啲人咧，呢個好似有大咗。逼你接受佢嘅好事嘅。哦，好多時候都係咁㗎。之後轉。冇需要嘅，我哋自然。即係你遇到需要適量嘅幫忙就幫忙。係。同埋調翻轉頭又咁講喎，有陣時咧即係譬如上網，你好似冇用到你個中指嗰個。咁啊調翻轉頭有啲網民咧就會話：喂，其實你自己小心啲，咪唔使人幫。啲嘢好難教㗎噃。知我明。都係好人好事嚟嘅，就有呢個情況發生啦。睇下你哋有冇遇過同類型嘅情況啦嚇。咁佢咧，好似你話齋攞咪似咯。誒，好似個花咁。係啦，咁佢咧
佢搭飛機，點都未咁整。佢搭飛機咧臨落機之前咧就整咗啲電話卡啦。咁我可能好多人都有呢啲經驗啦，勁細張執咧，算係咁啦，當整咗啦。好清楚，扁咗嘅，係咯，唔明喎。因為你係咁撳佢，係啊，你要即係你要接嗰陣時唔可以撳翻佢咯，唔可以撳佢咯撳完之後嗰啲接就唔見咗咯。係啊，你要拎上啲咯，可能你要拎住佢咯，之後係咩電話卡啊？係你香港呢一張啊，定係去旅行嗰張？佢話即係你唔好撳佢咯，即係等於係拎住佢，拎住佢，叫咗幾個人咧，即係成 team 人咧去到幫佢揾啦，又開電筒係啊，之後咧就拆咗張凳咧去幫佢揾啊，咁啊要揾即係出動個工程師。我哋呢個真係最靚添喎，仲多過。嗱你睇下嗰啲，可能啲皮有少少嘢。唔係呢個佢，我見嗰個邊咧係長啲，咁你即係扶起佢嗰陣時咧，即係拎即係好係啦，好接啲，佢長啲啊嘛，相對，即係乜餡嘢做？唔係，我最後咧，你即係要落水噶嘛，係啊，即係煎下佢先，再落水噶嘛，之後焗熟佢，之後咧我再會落啲油㗎，通常即係最後再落啲啊，即係煎，即係個底會脆啲咯。係係。但係如果你係好壯觀啊！就係要呢個 shot 啊！哇！佢涼多水先要加多次，不過我通常都加2次，加2次好啲，即係熟得透啲。係我驚唔熟。都會嘅，我都覺得有幾個咁大，關唔關大事？定係因為數量多？我哋喺呢個蓋咧會走出嚟，上得唔實？下啦。都 OK。唔係啊，即係我意思，我話我個螺絲上得唔實。正常唔會喺度咁樣嘔泡㗎嘛，會嘅咩？你嗰啲都會出水啩？唔識會咩？有少少。同埋嗰條片上字幕嗰啲舊嘢，呢個冇咗樣嘅。呢個係我整㗎。呢個唔係你整，呢個可能係阿整。哦，放心，佢錄咗啦。我攞一攞。都期待你玩到啦。冚翻。佢走晒就落油啦。咁啊，落啲油。要混低。夠唔夠？可能唔夠油啦，你搞掂。唔夠再加啦，冇所謂。睇下先，再用個夾。揀個魚夾嘅夾。其實夾佢黐埋㗎嘛。得唔得啊？得，我哋煎下先。佢呢個嗰個熱力幾好嘅，即係類似人哋嗰啲鑄鐵鑊咁上。咁我哋再整個底睇下。阿鏡。好靚啊！金黃色啊！點啊？係啊，開始燶。係啊，開窿啊！因為中間係最熱嘅。就好似啊！係要反轉。要反轉。呢兩個應該都得。哦 perfect。燶唔燶得滯啊？係咪要閂晒啲火？係。仲咁多？哦，係啊。差唔多啦。係。呢個反轉。係咪太多啦？太多咩？係咪整多咗？冇所謂啊！可以啱拎2個落去俾我妹。我收啦。好熱啊！係啊，好熱啊！好啊。你有夾㗎嘛？點要用手啊？好難夾。係嘛？盡因為量。咧，佢係唔順手啊！好似哦，我知會線線地啊。兼且好似唔係好大。
呢個放下，放下靚啲咯。之後擺埋其他嗰啲喎。點啊？我落少少油先，都係。我吸引下我妹先，睇下佢會唔會攞攞個酒。我諗我 Kelvin 中意食。鏟佢，我唔想掂。因為咧，你一攞佢咧，佢就會扁㗎啦。阿媽，你食唔食生煎包啊？穿咗，要不要攞晒出去咯？攞個連碟出去咯。好難，你係咪仲拍緊？冇，有撳喎。你唔係拍嘅咩？有拍啊，翻嚟剪咯。翻嚟剪。你撩翻落去，即係撩少少上嚟試下。我有試。